願主與你哋同在。恭讀聖路加福音。耶穌往耶路撒冷去的時候，經過撒瑪黎雅及加里肋亞中間，走進一個村莊，有10個麻風病人迎面而來，遠遠地站着。他們大聲喊說：師傅耶穌，可憐我們吧！耶穌定睛一看，向他們說：你們去，叫司祭們檢驗你們吧。他們去的時候，便潔淨了。其中一個看見自己痊癒了，就回來大聲光榮天主，並且跪伏在耶穌腳前，感謝他。那人是一個撒瑪黎雅人。耶穌便說：潔淨了的不是10個人嗎？那9個人在哪裏呢？除了這個外邦人，沒有別人回來歸光榮於天主嗎？耶穌於是給那人說：起來，去吧，你嘅信德救了你。上主的話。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今日嘅福音呢，唔單止係讓耶穌難過同埋傷感，佢都係對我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提醒。本來呢，耶穌肯定唔係一個咁小氣嘅耶穌，佢治病驅魔，係咪好多人都我諗好多人都會即時好感激佢。咁但係啱啱碰上呢10個麻風病人呢，好咗之後呢，就大部分都唔識得翻嚟多謝佢。耶穌感到有啲難受，有啲傷感。咁係咪耶穌小氣呢？其實耶穌唔需要，佢唔會小氣，因為我哋點感謝佢，點樣感謝天主，其實都唔足以點講啊？抵翻我哋所得到嘅恩寵。天主好多時俾我哋嘅恩寵係白白嘅，所以佢反為唔係因為啲人唔多謝佢而難過，佢難過嘅係乜嘢呢？佢傷感嘅係咩呢？就係受恩嘅人唔識知恩，呢個係佢最難過嘅地方。所以佢都再次提醒我哋，人總係喺得意嘅時候呢，容易忘記咗天主。你得意嘅時候，你好開心，你好雀躍，你唔記得咗天主。但係失意嘅時候呢，我哋又會抱怨天主。點解咁啊？點解偏偏係我啊？點解落咗喺我哋身上啊？我哋又抱怨佢。但係好人好姐嘅時候，好多時候唔係好記得佢。應份即係理所當然，應份心態係可悲。今日好多人都係人哋對你做咗好嘅嘢，你唔識多謝，因為你可能覺得理所當然噶啦，應份噶啦，唔識講多謝，即係唔識感恩。感恩唔係一種情緒感受嚟嘅，感恩而係一種生活態度。縱使我哋喺呢一刻活得並唔係好順利，擺在眼前嘅仍然有好多不如人意嘅事或者人，我哋仍然可以感恩，同埋學習感恩。首先就係對生命同埋賜予生命嘅上主嘅感恩。唔止一次同大家都講過，今朝早
你能夠再張開眼睛，見翻自己身邊所愛錫嘅人，你有氣力爬起身，能夠見到窗外嘅景物，能夠做自己想做嘅嘢，能夠嚟到聖堂，呢個唔係必然。所以我哋要感恩，每一日醒嘅時候都要多謝天主，再俾多一日，俾多24小時俾我享用，要多謝佢，多謝自己呢條命，要感恩。第二就係對父母祖先嘅感恩。我哋嚟到呢個世界係多得爹哋媽咪嘅恩愛啦，然後亦都多謝佢哋喺我哋細個嘅時候，我哋自己唔識得照顧自己嘅時候，佢哋照顧咗我哋。然後後來供書教學啊，受我哋嘅氣啊，即係我哋細個長大，點都係有時做啲嘢係令爹哋媽咪唔開心嘅，但係佢哋都係咁樣接受我哋，要多謝佢哋。有時都要多謝埋我認為曾經因為種種原因傷害咗我嘅爸爸媽媽。我有時覺得佢哋偏心啊，有時佢哋點解搞成咁窮啊？我比唔上其他啲同學仔啊，諸如此類。我哋要多謝佢哋啊！佢哋有啲係客觀嘅原因，窮唔係佢哋攞嚟，窮係客觀嘅原因。有時我哋感覺到好似佢哋偏心，佢哋未必係偏心，佢哋都係愛錫我哋。不過有時佢唔識得點樣用我哋感覺到舒服嘅方式嚟到錫我哋啫。所以無論點，爸爸媽媽同埋佢哋嘅爸爸媽媽，我哋都要感謝，要感恩。跟住就要對咩啊？我哋成長過程裏邊嗰啲愛錫過自己嘅老師，同埋啟發過自己嘅人，要感恩，要多謝佢哋。諗翻轉頭，你一路長大，有啲老師對你好好嘅喎，咁有冇記得心中多謝佢哋啊？有啲人好啟發過你，嗰啲人有冇多謝佢哋咧？要學習，要多謝。然後喺你到今天，活到今天，喺你困難、失望、害怕、見唔到出路、睇唔到前景嘅時候，甚至覺得自己好孤單嘅時候，扶咗你一把喺你身旁，為你焦急嘅人，佢哋幫過你嘅人，要感恩，要多謝。更加要多謝嗰啲默默為你祈禱嘅人。呢啲人有啲我哋識嘅，有啲我哋唔識嘅，有啲我哋邀請嘅，有啲我哋冇邀請嘅，但係都係為我嘅幸福，佢哋為我祈禱過嘅。呢啲人要多謝，要感恩，然後最後都要感謝眾生，感謝萬物。我哋有今日能夠成為呢個自己，今日我哋覺得自己有啲成就，除咗靠自己嘅努力之外，我哋其實要多謝好多好多生命。呢啲生命有人嘅生命，有動物植物嘅生命，有大自然嘅生命。有啲係我識嘅，有啲係我唔識嘅。識嘅人我哋容易感恩，但係我哋唔識嘅都要感恩。愛你嘅要感恩，或者令到你難受嘅都要感恩。點解？因為佢對你唔好，係令你學習點樣學習忍耐、謙遜，同埋懂得去唔好咁快停留喺人哋對你嘅唔好上邊，然後學識點解佢對我唔好，然後慢慢去深度啲嘅了解。所以你係要透過呢啲人，你先至學到咩叫做懂得人性，或者明白每個人可能自己背後都有個故事。對你唔好嘅，佢唔係生出嚟對你唔好，
一定係佢有啲嘢令到佢咁樣做。默默支持你嘅嗰啲都要多謝嚇。親人有病嘅時候，你要感激佢，因為佢俾個機會你去服侍佢。然後當你有病嘅時候，有需要嘅時候，你又要多謝嗰啲服侍你、幫你嘅人，係咪啊？然後感謝好多嘅相識相知，係啦。動物植物我哋都要多謝，因為透過佢哋嘅生命，我哋嘅生命能夠得到滋養，好使我哋有能力去滋養其他嘅生命。大自然都要感恩，俾你呼吸嘅空氣，有冇多謝過佢？解你渴嘅水，有冇多謝過佢？承載你嘅大地，有冇多謝過佢哋㗎？甚至有時好搞笑，俾你瞓覺瞓得好舒服嘅床，嗰張床有冇識得多謝佢？所以要學習感恩。真正嘅幸福係嚟自感恩，係嚟自我哋識得亦都肯去感恩。懂得感恩係一種深度信仰嘅流露。點解我會感恩？因為我相信呢種信德話俾我哋聽，感恩嘅理由。點解我要多謝？第一，人唔係一個孤立嘅個體，人同別人係息息相關，冇人可以獨立自己生存。你試下你自己一個人，你諗諗，你生唔生存得到？所以我哋都係彼此需要，彼此支持。我哋大家都係既係施恩者，又係受恩者。人人為我，我為人人。所以唔好怕去幫助別人，但亦都唔好拒絕別人嘅幫助，因為我哋大家都需要大家，所以我哋要學習，大家都要懂得去感激大家。第二就係一個人無論係喺痛苦或者快樂嘅痛苦或者快樂，都可以將佢化成為一份禮物，分享俾其他嘅人。保羅中途曾經提醒我哋，佢話同喜樂嘅人一齊喜樂，同受苦嘅人一齊受苦。意思係乜嘢？當你開心嘅時候，你係參與咗嗰啲喜樂於生命美好嘅人嘅中間，或者嗰啲好嘅事嘅中間，然後加深咗世間呢個正向嘅歡樂嘅能量同埋種子。人哋開心嘅時候，你都戥佢開心，而唔係妒忌佢開心。你都想你幸福，你都想人哋都好似你一樣咁幸福。呢個就係同喜樂嘅人一齊喜樂。而當你受苦嘅時候，你正正就係結合於天下受苦者嘅痛苦當中，同佢哋為伴，默默咁去支撐住佢哋。呢個都係一種喺苦裏邊，我哋成為別人嘅一個福緣。我哋解決唔到人哋嘅痛苦，但係我哋可以同佢哋一齊受苦。呢個係好奇妙嘅嘢嚟。世間有好多苦，我解決唔到。不過因為我都受苦，所以喺我個苦難裏邊，我哋其實係參與緊佢哋嘅苦難。我哋係同佢哋一齊去受呢個苦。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明唔明我講得咁好似咁抽象咁一嚿雲？我舉一個故事俾大家聽。好多年前呢，
好多年前嘅，出現喺邊度先？係喺越南咧，有一個朋友去越南去參加一個禪修營，即係佢係佛教禪修營。有一日中午，佢因為食咗一啲唔乾淨嘅嘢，嘔得好緊要，嘔啦，肚痛啦，肚痛到不得了。咁啊，最後佢知道咩啊？要 call 白車，咁又要送佢去醫院。咁人生路不熟，佢係由香港去越南，咁啊坐咗白車。但係其中有個同修嘅朋友，即係有個都係參加呢個禪修營嘅朋友，就一齊陪住佢。咁佢係越南人嚟嘅，嚇陪住佢。咁喺十字車上邊咧，佢喺嗰個病床上邊瞓喺度。咁呢個朋友咧為佢誦經啦，同埋一邊按摩啦等等。然後佢就講咗一句説話，佢話越南呢個地方係多災多難，因為如果大家記得咧，佢打越戰打咗好多年，死咗好多人，好多人受好多嘅苦嚇。咁佢話越南呢個地方多災多難，只有你最慈悲，你嘅病、你嘅痛，能夠為越南人消災解難。即係佢相信，即係如果我哋唔去抱怨我哋嘅痛苦咧，原來呢個痛苦可以成為一種治癒嘅能力，一種支持嘅能力。世界有咁多苦，我哋做得啲乜？但係上天有時讓我哋去受苦嘅時候，讓我哋醒起佢哋，讓我哋唔會忘記原來世間有啲人受緊苦，而我願意將我嘅苦都同佢哋結合。呢個亦都係天主教靈修裏邊、傳統裏邊經常提醒嘅。我哋有時喺痛苦裏邊，我哋將自己嘅痛苦結合喺耶穌十字架上邊嘅痛苦。有冇聽過呢種講法？結合咗喺十字架上邊嘅痛苦。呢個十字架上邊嘅耶穌係乜嘢？係邊個？咪就係嗰啲喺現世喺此刻受緊苦嘅兄弟姊妹咯。所以就算我哋苦咧，都苦得有意思、有價值嘅，唔係白白咁受，唔係白白咁受苦。所以希望我哋大家能夠好好咁珍惜我哋嘅擁有呢個同即係喜樂嘅人一齊喜樂，而受苦嘅人一齊受苦。前陣子咧，前排咧有個朋友收到一個佢嘅 WhatsApp， 好有趣嘅，係一幅漫畫嚟。但漫畫下邊咧有個咁嘅一句説話，佢話不知世界何時變好，佢話唔知道世界幾時會變好，但係至少先將今日過好。你希望世界和平，個個都親親愛愛，你先至過好你嘅日子，係白等。所以我哋唔知道世界幾時變好，但係至少我先將今日過好。點過好佢啊？要食得飽，瞓得好，食飽瞓好，將感恩交託同埋祝福做好，使佢成為每日成為一個好嘅習慣。感恩交託祝福。咁啊，最後咧，我哋想翻去耶穌當時嘅現場，就係嗰10個麻風病人見到耶穌，佢哋好開心，好有希望，所以就大聲叫：師父啊，可憐我哋啦！因為麻風病喺當時係冇得醫嘅，係同埋要同啲人隔離，因為會傳染，所以佢哋好凄涼，佢好凄涼。咁耶穌咧點講啊？耶穌話：
你哋去叫司祭長檢驗你們吧。耶穌只係講咗呢句説話喎，耶穌冇即時去醫好佢哋喎，有冇睇到啊？耶穌冇埋去同佢浮手喎，冇喎。耶穌只係話：你哋去叫司祭長檢查一下。咁檢查啲咩嘢？即係話睇下佢仲有冇呢個麻風病。然後福音路加記載咧，就係佢哋去嘅時候就潔淨咗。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啊？如果耶穌話：買嚟，我同你醫好晒，咁個個都好開心啊！醫好咗。嗱，而家咧你要去司祭長嗰度咧，就檢查，俾佢檢查啦。你係好翻晒啦！耶穌冇咁樣做，耶穌都冇隔空咧，放射佢嘅能量咧，等佢哋卜一聲就好翻晒。冇喎，耶穌講：你哋去受檢查，然後佢哋去緊嘅時候咧，原來嗰個病自己好翻。各位兄弟姊妹，呢個講緊啲咩俾我哋聽？信，你嘅信，你嘅信德救咗你。有時我哋好想睇到個結果，我哋就信啦。呢個都係正常嘅，都係正常。咁我哋好多時都要有咩啊？即係有眼睇到咁啊，先信㗎。但係喺同天主嘅關係嗰度咧，我哋有陣時唔係睇到先至信，我哋係先信咗，先至會睇到。可能有啲朋友覺得，神父你喺度講嘢就 hard sell， 即係點會係咁？但係如果各位你哋喺信仰生活裏邊有一段時間，你哋回顧翻你哋過去嘅幾多次，你話我唔掂啦，我死啦，我死梗，又唔見你死，即係話我哋唔一定要睇到先至信，然後我哋先要信。如果都係信咩？信靠、信賴，然後喺呢個信靠、信賴嘅行去俾司祭長檢驗嘅途中咧，我哋個病會好翻。呢個好翻都係治癒，一個咧就係醫治個治，療癒個癒嚇。而第二個咧就係自己好翻嘅治癒。我哋期盼大家都能夠好好咁去信賴我哋嘅主，信賴佢，信靠佢。我哋唔批評嗰9個冇翻嚟多謝主嘅人，因為可能佢哋太高興。因為太高興嘅時候，佢哋會點啊？第一時間趕翻屋企，話俾屋企人聽：我好翻晒啦！所以佢哋太高興啦，唔記得咗多謝天主。唯獨呢個撒瑪利亞人，佢懂得好高興嘅同時，佢即刻翻去多謝耶穌。讓我哋好好學習佢，佢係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天主保佑。